今日都嚟講一個都幾重要嘅話題，就係盲點啦。咁我唔知你有冇聽過咩叫一架車嘅盲點？可能你廣告有聽過啊，就話你咩過馬路嗰陣就話所有車都要有盲點，叫你小心啲啊，類似咁嘅意思啦。好啦，但係具體嚟講，一架車嘅盲點究竟喺邊度呢？可能你聽完嗰啲廣告嘅講法之後，可能都抽抽象象係唔知係咩嚟嘅，或者話咁講啦，可能除咗嗰啲咩廣告之外，可能就係你即係如果你私家車嘅話，可能你教車師傅都會係講少少嘅。咁個師傅就會大概就係咁講嘅。啊，咁樣架車嘅4、5點鐘位置同7、8點鐘位置，大概嗰個位置就係盲點㗎，就係你左右鏡睇唔到，前面都睇唔到嘅嗰個位就咁樣係盲點啦。但係去到巴士嚟講，佢嘅盲點喺邊度呢？咁其實就有少少分別嘅。咁我具體嚟講，展示俾你睇。嗱，呢度就左邊有個我叫做屋仔啦，右邊有條燈柱啦。咁你依家係好清晰咁望到㗎嘛？咁如果我再拉前少少，會發生咩事？我演示俾大家睇咯。好，依家係喺前面啊嘛。好，我鬆手掣，向前行少少。嗱，你慢慢前，你會發現你好，即係你慢慢前，你會發現你慢慢咧係睇唔到，即係前面睇唔到呢個所謂屋仔同埋呢個嘅燈柱㗎啦。但係咁啱呢個時間，你左鏡同右鏡你望唔望到呢樣嘢啊？又係望唔到喎。好啦，咁我依家就上帝視角俾你睇一次，呢兩碌嘢究竟喺邊度啦？好，咁我開翻上帝視角啦。其實呢，你司機位坐喺度啊嘛。嗱，依家佢個盲點就喺啱啱嘅3點鐘位置同埋9點鐘位置。咁頭先我就講，咁私家車佢嘅盲點就係呢個4、5點鐘或者7、8點鐘，大概呢個位。嗱，即係話咩意思呢？巴士嚟講，佢嗰個盲點位呢係相對係前少少嘅。一路坐翻司機位，我再演示埋落去，我再拉到幾前呢，先至喺塊鏡重新睇到呢兩碌嘢咯喎。好，我鬆手掣，前。嗱，好，前多咁多，先至勉強睇到翻呢個屋仔同埋呢個燈柱嘅啫。所以話你可想而知，其實呢啲巴士佢嘅盲點係咁闊嘅。我再開個上帝視角，頭先個車頭應該對正喺呢個，即係話屋仔同燈柱中間嘛。拉到咁前先叫做啱啱好重新睇到。即係換言之呢，其實個盲點係可以，唔好意思，個盲點呢係可以拉到咁闊嘅。你可想而知巴士嘅盲點係幾大，所以我哋成日同你講，即係唔好去靠近一啲巴士啊或者其他嗰啲大車嗰啲盲點啊。所以亦都係因為呢個原因，我每次上客開閘嗰陣，即係等一批即係排隊嘅人上完車啦，我都會向右望望，即係香港嘅右睇啊，相反方向啦，唔係重點。好，向右望望，就有冇人衝門，想喺呢個盲點嘅方向衝上嚟想上車。因為如果你盲點咁啱望唔到，而你去咁樣閂閘呢，一個客突然間衝過嚟，我都試過唔少次，即係有個客即係追車嘅，突然間衝上嚟，你就可以好容易夾到佢，就會好危險㗎啦。所以呢個係一定要注意，唔理係你揸車定係你係做即係行人嘅，都係要留意多少少咯，呢啲盲點嘅問題。好，係咁。